想慳錢打荷爾蒙班，唔想再交學費，你必須知道咩叫做醫美快餐陷阱。咩叫做醫美快餐呢？喺周街嘅打班廣告都話俾你聽，打荷爾蒙班需要用 Pico 皮秒或者1064納秒激光。點解叫快餐呢？因為呢啲激光咧操作門檻低，易學易上手，易請人咯。所以咪周街都介紹 Pico 皮秒或者1064納秒激光打班咯。但你諗深一層啦，周街都係快餐店，快餐店啲嘢係咪就係好食呢？記住啊，荷爾蒙班係拍太刺激喎，要用啲慢火煎魚嘅火力去馴服佢喎。但係啦，Pico 或者1064納秒咧，佢啲爆破力咧係好勁嘅喎，結果會點咧？咪得一招走天涯咯，用低能量慢慢打咯，就等於大家花咗錢買啲龜速嘅效果啦。如果你覺得效果慢，一加大能量咧，就好容易會反黑嘅咯。結果咧就陷入呢個兩難嘅死局。大家嘅錢就係咁樣燒晒㗎啦，性價比低。真正能夠調出慢火煎魚嘅火力咧，就係毫秒。毫秒冇乜爆破力嘅喎，佢係能夠調教出大量合適打荷爾蒙班嘅慢火煎魚火力嘅喎。不過操作毫秒嘅門檻咧係極高嘅，係要揾啲星級大廚去處理先得。星級大廚咧，佢就會識得為每一塊嘅荷爾蒙班度身訂造唔同嘅烹調方法。而星級大廚當然唔係周街都有啦，所以就點解出邊咁少人講毫秒嘅原因啦。想慳錢打荷爾蒙班，就要揾一個真正嘅星級大廚，唔係淨係食快餐啊。想知道你啲班點樣打，歡迎你揾我哋做一個詳細嘅免費皮膚分析。